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健康節目 Call Me Doctor， 我係家庭醫生 Dr. Amy。今日好開心可以邀請到婦產科醫生譚靜婷醫生上嚟同我哋分享一啲健康嘅資訊。大家估唔估到究竟今日我哋會傾啲咩話題呢？ Hello， 大家好，我係譚醫生，係啦，咁我係婦科醫生啦，咁請得我上嚟咧，梗係講一啲同女士息息相關嘅問題啦。咁唔知 Amy 你有冇留意到咧？呢排咧市面上多咗好多廣告，就關於俾一啲婦女咧就用嘅流尿嘅產品嘅。都有啊，都真係比較多啊，好似啲成人尿片啊呢啲咁樣嘅情況。咁係咪因為真係多咗呢啲咁樣嘅 case 咧？其實咧尿滲嘅問題咧就好多中年或者啲比較年長嘅女士都有嘅，咁但係好多時咧佢哋未必會係特登去因為呢個問題去睇醫生啦。咁但係佢哋嚟做其他嘅檢查或者婦科問題嘅時候咧，我哋去問佢咧，佢哋好多時咧就可能臨離開個診室嘅時候就會話醫生其實咧我都有呢個漏尿嘅情況㗎，點啊，咁其實咧佢哋可能收埋呢個問題。係啊，近期我都有睇到一啲研究咧，就話其實有成高達78%嘅女士咧都唔覺得尿滲係一啲問題嚟嘅喎，唔覺得係一個疾病嚟嘅，可能因為比較尷尬呢個問題啦，咁所以其實咧得28%嘅女性咧會真係去睇醫生嘅。咁好多時佢睇得醫生咧，其實個病徵已經好嚴重㗎啦。咁漏尿呢個問題咧，最常見咧就因為壓力性嘅尿失禁，最主要咧就係因為腹部壓力嘅增加嘅時候，例如某一啲動作啦，打乞嗤啊、跳躍啊、行路行得快嘅時候啊，個腹部壓力會增加，咁佢就不由自主咁樣流啲小便出嚟。咁當呢個症狀好嚴重嘅時候咧，咁好多時啲女士先至會諗到要去睇醫生嘅。咁其實有冇話分有幾多期或者啲嚴重性嘅壓力性尿滲，我哋點樣去分呢？好多時女士可能只係有輕微嘅尿滲啦，講緊可能佢打乞嗤咳嘅時候流好少嘅小便，佢未必需要用護墊，唔影響佢日常生活嘅，咁呢啲就叫輕微啦。咁有啲再嚴重啲啦，講緊咧佢可能咧每日咧都要攬住個護墊啦，咁可能佢一日個護墊要換幾次啦，呢啲咧就嗰個程度就再犀利啲。最嚴重嗰啲咧就係講緊咧佢哋好細微嘅動作，即係可能好簡單日常咁行下路啊、散下步啊，佢都會不由自主咁樣流尿嘅，甚至乎咧佢哋要着尿片啦。要着幾條褲啦，去打底啦，咁先可以出到街，咁呢啲就非常之嚴重啦。聽落都真係幾辛苦下喎。如果我哋真係冇為意或者冇去正視呢一個問題，其實會唔會導致到我哋有啲咩影響㗎？最主要咧就係心理方面嘅影響啦，因為有漏尿情況嘅女士咧，佢哋好多時咧個自我形象會好低落，例如話佢唔敢做一啲好大嘅動作啦，佢可能平時佢同啲朋友一齊去做開運動、做開 gym 佢唔敢出去啦，驚身邊嘅人會聞到佢身上面有一陣尿壓味啦，又或者咧影響咗佢同佢先生嘅夫妻生活嗰個親密關係啦。漏尿嘅情況好嚴重嘅話咧，佢可能佢陰部成日都會損啊、爛啊、痕啊，因為長期有個尿液刺激嗰個陰部嘅皮膚啊，咁有皮膚病啊等等。其實我之前咧都有一個病人咧，佢其實係有呢個輕度至中度嘅壓力性尿滲嘅情況，但係佢嚟揾我嗰陣時候咧，其實佢係因為一個抑鬱而走嚟揾我嘅，佢唔係因為呢個壓力性尿滲嘅問題。咁最主要嘅原因咧就係因為佢要成日咧都要放呢個護墊啦，用呢個護墊。咁但係咧佢又好擔心咧身體上呢個異味咧俾佢先生聞到，咁所以咧佢就減少咗同先生行房嗰個次數啦。咁因為佢又唔夠膽去同先生講出佢係咩問題，咁所以個先生咧就有啲懷疑啦。咁大家個溝通咧亦都減少咗，咁所以最後咧就係導致咗有啲即係佢自己心理上咧就出現咗一啲問題。咁所以我都覺得壓力性尿滲呢一個情況咧都真係幾嚴重㗎，可以。壓力性尿滲嘅成因咧，主要咧就係因為咧骨盆底嗰個肌肉咧佢出現咗鬆弛。骨盆底肌肉係咩嚟咧？如果你想象個腹部係一個指箱，骨盆底肌肉就係嗰個指箱嗰個底嗰塊板啦。咁呢塊肌肉咧，其實咧佢就承托住咧尿道嘅出口啦、陰道出口啦，同埋咧直腸嘅出口嘅。呢個肌肉咧，其實咧佢就有一定嘅張力。
但係咧，當長期腹部嗰個壓力好高嘅時候，例如話佢個女士佢好肥嘅，但係佢成日都便秘嘅時候要用力谷嘅，或者咧佢成日都咳嘅，咁佢個腹部壓力增加咧，就自然咧就會衝擊咗呢個骨盆底肌肉令到嗰個骨盆底肌肉鬆弛，張力下降啦。咁除此之外咧，更年期嘅女士佢哋因為佢冇咗個女性荷爾蒙嘅分泌啦，嗰個小便出口嘅一啲嘅骨膠原都會流失咗，個小便出口咧就自然咧就會鬆咗，冇咁緊緻。懷孕啦懷孕因為陀住個 BB 好重10個月啦咁長期呢個骨盆底肌肉就會承受咗好多嘅重量啦，好多嘅壓力啦就算係開刀生嘅太太，佢哋都一樣咧因為懷孕咧嗰個壓力性尿滲嘅風險會提高咗嘅。除此之外，例如有啲人佢做過盆腔嘅手術，例如一啲子宮嘅切除手術，都會影響到呢個骨盆底肌肉嗰個結構，都會容易啲有尿滲嘅問題。咁我都好想知道咧，當我哋真係覺得自己有尿滲嘅時候，我哋睇醫生，其實你會有啲咩嘅診斷方法啊，或者我哋需要做啲乜嘢去知道自己係尿滲嘅情況呢？咁醫生咧首先就會問症啦最主要咧就會問翻咧佢究竟係咩時候會尿滲啦打乞嗤咳嘅時候定係點樣啦佢尿滲嘅程度啦，佢尿滲嘅次數有幾密啦，仲有咧佢個生活習慣啦，佢會唔會成日都咳長期便秘仲有佢會唔會成日都飲好多水或者飲一啲有咖啡因嘅飲品咁呢啲都會刺激個膀胱比較敏感啲，有時可能就比較難控制個膀胱嘅收縮。除此之外咧，有時我哋會叫個患者去做一個排尿日記啦。排尿日記咧就係一個記錄，咁全日嘅記錄嚟嘅。咁記錄個患者嘅飲水量佢幾時去洗手間佢幾時有漏尿嘅問題佢漏咗幾多尿出嚟佢漏尿嘅時候做緊乜嘢咁我哋就可以客觀咁樣去睇到咧，佢究竟佢嗰個失禁嘅情況有幾嚴重。咁你啱都講到啦，即係幾次飲水嘅情況啦。咁可唔可以話我飲少啲水都可以預防到呢個壓力性尿滲嘅情況呢？咁飲少啲水，膀胱少啲小便，咁自然就係細啲機會漏出嚟。咁但係一般人都其實好難話全日都可以控制到唔飲水嘅，係啦同埋咧水補充足夠水分對我哋身體健康都好重要咯。但係某一啲嘅飲品，例如話有咖啡因成分嗰啲汽水嗰啲咧，就盡量唔好飲咁多啦。咁如果真係有壓力性尿滲嘅情況，係咪一定要去做手術㗎？咁其實大部分患者都可以透過非手術治療咧，得到好好嘅治療結果嘅。預防方面，我哋可以做一啲叫做骨盆底收縮運動啦。咁其實呢個運動咧都有治療嘅作用㗎喎。咁有啲輕微漏尿嘅患者咧，佢哋做骨盆底肌肉收縮運動咧，大概做3個月度咧，80%以上都有明顯嘅症狀改善嘅。有啲人佢可能真係唔係好識做運動，唔係好識收縮個肌肉嘅，咁我有啲被動嘅方法，有啲特別嘅設計嘅凳咧，可以放一啲特殊嘅射頻出嚟啦，去刺激嗰個陰部尿道口嗰個骨盆底嘅肌肉去收縮啦，即係一個被動嘅方法去幫你做運動啦。咁除咗呢啲，係咪都好似有啲射頻或者係雷射嘅治療方法㗎？其實呢啲射頻雷射嘅方法咧，目的都係咧希望咧就增加嗰個陰道或者陰部附近個肌肉嗰個或者個軟組織嗰個緊緻緊密嘅程度嘅，係啊。咁但係呢啲治療咧都係要長時間去做咧，咁佢先可以達到一個理想嘅效果咯。少部分人咧就如果真係好嚴重嗰啲，例如佢好明顯佢嗰個膀胱頸係過動即係佢個骨盆底肌肉佢個破壞好嚴重嗰啲咧，就真係需要手術治療啦。我希望大家都唔需要真係做到要手術嗰個情況啦。咁所以咧，而依家落嚟咧，我哋就教下大家點樣去做呢個骨盆底肌嘅運動啦。咁就希望大家可以多啲每日去做呢個運動咧，咁啊得到一個比較好嘅預防措施。咁就接下落嚟，我哋就示範一下俾大家睇下啦。其實 Kegel exercise 除咗係一個治療方法，亦都係一個好好嘅預防尿失禁嘅運動。我哋可以企喺度、坐喺度，甚至瞓喺度做都可以。只要記住個口訣：收緊、提升、放鬆，就可以隨時隨地訓練到我哋嘅盆底肌啦。首先放鬆晒我哋嘅身體，保持正常呼吸，慢慢收縮肛門或陰道口嘅肌肉，就好似忍住大便嘅時候，收縮嘅時候覺得盆底肌有提升嘅感覺。咁另外，我哋都可以通過3個瑜伽嘅動作去增加我哋盆底肌訓練嘅樂趣啊。第一個，椅子式
chair pose。首先吸氣，盤底肌肉盡量放鬆，呼氣嘅時候收緊我哋嘅肛門、陰道，坐低。吸氣上，呼氣落。第二式貓牛式 cat cow pose。吸氣嘅時候抬頭起，腰背要沉低，放鬆盤底肌肉。呼氣嘅時候虎背收肚，盡量收緊肛門、陰道同埋我哋嘅尿道。吸氣上，呼氣落。第三式橋式 bridge pose， 我哋依家瞓低，然後雙腳並排，雙腳盡量接近 pat pat， 而雙腳同盤骨嘅寬度盡量一致，然後 pat pat 大髀肚皮要升起，盡量好似推上天空咁樣，雙手扣喺背後，膊頭盡量收入去。吸氣嘅時候瞓低，呼氣嘅時候升高。呢個運動係咪好簡單呢？大家快啲返屋企多啲練習啦！咁今日都好多謝譚醫生啦，上嚟同我哋分享咗咁多有關女性壓力性尿滲嘅問題啊！喂，睇完片唔好走住啊！記得要訂閱我哋會繼續同大家分享健康同埋養生資訊，陪大家追求健康，享受精彩人生。